息，神係愛。其實要睇翻你係嗰個對呢一個嘅對福音認知嘅框架，你係喺邊一個角度去睇，都會睇得到一啲嘢嘅。所以今朝早我想去介紹呢一個系列就係什麼是福音，而我最想首先要做嘅就係要搞清楚有一樣嘢，有一個信息。好。當我哋分享呢啲信息嘅時候，有好多人佢哋係有一個嘅神學背景，或者係有一個框架去睇呢一個嘅所謂嘅福音，而每一個嘅分享都好似係只不過係取出神嘅一部分。好似喺上個禮拜六，我哋喺廟街嗰度，我哋行廟街，行廟街，我哋覺得哇，即係點解有一個咁美麗嘅街道嘅呢？跟住我見到人又買下啲零食啊，有好多小朋友喺嗰度。跟住我哋去到廟街嘅最盡頭嘅時候咧，我哋見到有好多喺電影上面曾經睇過嘅一啲嘅歷史遺跡啦嚇。又同埋我好中意李小龍噶嘛嗰陣時候。好啦，跟住我哋就想送翻我哋呢個客人去呢一個嘅帶佢搭車翻去啦。跟住咧，當我哋自己去上個的士嘅時候咧，跟住有一個人咧係好俾我哋見到咧，佢係好有生命啊！佢又同人哋講有關耶穌基督嘅嘢喎。跟住佢喺街頭即係想傳道啦。咁有啲人咧就問佢個呢個耶穌係咩人嚟㗎？我唔認識啊。所以阿 Sean 就話呢個人咧好好啊。跟住咧我就喺度諗我哋咧國際恩榮堂都應該好似咧呢個人咁咧，甚至可能同 partner 咧同佢一齊咁樣去做街頭一啲嘅傳福音喎。跟住呢一個人咧，佢見到我啦，佢又俾咗一個鎖匙扣俾我，跟住咧，佢就俾我睇咧，我話哇，呢一個鎖匙扣可以俾我揾到耶穌嘅？跟住呢一個人就同我講我就問呢個人啦，我話啲耶穌喺邊度啊？跟住呢個人笑，佢話其實耶穌就喺所有地方啊。跟住我哋好開心啦，跟住我就見到咧呢個人咧繼續去傳福音，而喺傳福音嘅當中咧，呢個人傳福音嘅隔離嗰個人咧有一個瘸腿嘅人，並且咧佢係原來嗰個瘸腿嘅人咧，佢係咧喺度行乞緊啊，喺度乞就好似乞衣咁樣，佢冇坐喺佢嘅輪椅度，佢反而係挨住埲牆，係要求人俾錢佢。而阿 Sean 當時候咧，佢就睇到咧呢個人咧喺嗰個挨喺牆嗰度咧，令到阿 Sean 就見到一個圖畫，就係一個人喺度傳緊福音，但係就喺佢身旁有一個人挨喺埲牆，依靠埲牆喺度行乞，因為佢瘸咗腿。跟住阿 Sean 就話：我睇到呢個情況嘅時候，我就喺度問，到底什麼是福音？乜嘢係福音？所以佢話我唔係要挑剔呢個人，或者係批評呢一個傳福音嘅弟兄呢個人，因為但係我當時睇到嘅真係好震撼。佢傳緊福音，但係佢旁邊隔離就有一個瘸腿嘅人喺度行乞。而呢兩個人，佢哋呢兩個弟兄，應該當時係兩個弟兄，佢哋冇將呢個福音傳俾呢一個瘸腿或者一個瘸腿嘅乞衣，而係就咁越過咗呢一個嘅乞衣。但係佢話耶穌係真係愛每一個人嘅。但係你記唔記得當時候嗰個嘅門徒，即係翻去聖經嗰度，佢都見到瘸腿嘅人，但係呢兩個門徒話：金銀我都冇，我係有嘅，就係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叫你起身行路。所以令到我再喺問自己，同今日我都問大家，到底什麼是福音？係咪我哋純粹用我哋嘅嘴巴去講出嚟
就係福音呢？又或者係講出一個啱嘅神學論呢？到底什麼是福音？係咪福音係應該係帶着大能呢？定係你認為福音就咁講下就已經叫做傳咗福音呢？定係要需要我哋去用行出我哋自己所相信嘅，去叫福音喺未信嘅人眼中見到福音嘅大能呢？所以我哋今日要講嘅就係，我要去拆開俾大家知道，俾大家同一齊睇到。我唔係要去批評嗰兩個傳福音嘅弟兄，而係我想講嘅係講翻俾我哋自己聽，講翻俾我自己都要聽。我哋係點樣去睇福音？所以我想去鼓勵大家，亦都叫我哋醒覺更深層嘅，係能夠將呢一個嘅真正嘅福音，能夠去到明白到一個境況，係連你自己都覺得我係必須要向你做一啲好嘅，對你有益處嘅嘢，能夠讓對方可以經歷到嗰個大能。阿門嘛？福音唔係淨係一個信息，佢係一個信息開始，但係佢係一個大能嘅陪伴着。一個大能嘅力量。好，我哋睇第一段嘅經文，就係話我不以福音為恥，因為呢個福音係神的大能。大家都知㗎啦，我哋成日睇到嘅就係叫得救所相信嘅人，就係嗰個得救呢，就係叫做 social。包括你嘅身家性命財產都係已經喺裏邊㗎啦，係叫你係得完全，唔係淨係好似將你從要審判去地獄嗰個嘅旅途嘅當中拯救翻嚟，唔係單單係咁樣。所以這是福音，係神嘅大能，係要拯救所有信嘅人，先係猶太人，後是希臘人。神嘅靈就係藉着呢個福音顯明出來，本於信，歸於信，正如經上所記，義人必因信得生。到底點解保羅佢完全對福音係唔羞恥呢？佢有乜可能會唔會覺得傳福音係羞恥呢？或者好尷尬呢？或者係調翻轉嚟問，點樣保羅可以做到完全都不以福音為恥呢？唔尷尬呢？所以今日我想去同大家去提議俾大家，亦都係 Rob 不停咁提議我哋嘅。其實神呢係好容易嘅啫，冇乜嘢你可以加添，叫神嗰個嘅福音呢係更加突顯出嚟，或者係你好努力去工作到呢個福音呢，去能夠好大能。唔係冇話我應該點做呢個福音先係啱，但係或者因為冇一個嘅指頭可以指着我嘅對福音睇嘅框架係對與錯。可能有一個人佢做好努力嘅，佢愛人好努力，佢讀聖經好努力，佢哋可以因為自己好努力嘅，因着自己好努力嘅地方去誇口，但係對於佢哋冇努力嘅地方呢，佢哋可能會覺得好羞恥。但係對於真正認識福音嘅，佢哋嘅係唔會因為福音嘅緣故而受到羞恥感，因為福音唔係你做得幾多或者幾努力，因為福音係要釋放人喺眾多嘅努力當中流淚流汗滿面嘅咁樣去行過佢嘅人生。神就係要釋放人喺嗰啲嘅情況出嚟，又或者係點樣令到你自己得到好多嘅財富，甚至不如講
不如講比較我哋坊間教導就係你要儲錢啦，你要去咁樣去做啦。去到3、4、5、6、7年，可能有一啲嘅積蓄啦，跟住你就覺得你學呢個好似做得幾好。有幾多人你會去嗱？就係覺得聽完之後就覺得哇，呢個真係好難做。我想同你講，呢個係真係好難做。你係要好點啊？咩難做？唔係嗰個留嗰個嘅你因為你要儲呢啲錢，你必須要刪減自己好多嘢。但係福音係乜嘢啊？就係一個好多嘅恩典啊！有人第一張100萬嘅支票俾你，你做咩俾我？就係咁俾你咯。因此保羅佢話佢不以福音為恥，而佢好清楚知道，聽聽先啦。佢好清楚知道福音唔係保羅自己做咗啲乜嘢，而係福音本身就係一個好大能嘅能力，係好似你邊個去承繼呢啲嘅財寶。如果我嘅爸爸係億萬富翁嘅話，佢將佢嗰個嘅最終佢一定係要將佢嗰個嘅財富係俾我，因為無論我係做得啱做得唔啱或者係我非常之曳，我同佢嘅關係係冇改變嘅，係咪啊？我同我爸爸嘅關係冇改變，而我就係我就係嗰個承繼者，呢個係我爸爸所遺留俾我嘅，我係必定會承繼到嘅。所以到底個福音係邊個去做事呢？好啦，我哋跟住再去嘅就係加拉太書。我哋仲會去讀呢一個嘅羅馬書嘅。我知道今日係好多經文嘅，但係大家再去睇深啲嘅時候，你就會發覺好多財寶喺裏邊。加拉太書嘅1章6至9節。Yes， 我讀 OK 嘅，我係都有福音大能。福音唔係有關你，Tracy，你係咪要行出嚟去祈禱？喺加拉太書嘅1章，保羅，我係好中意呢一個嘅聖經啦。羅馬書我又好中意啦，我亦都好愛加拉太書，因為保羅係寫俾一啲佢好愛嘅人。佢嘔心瀝血去好真誠嘅同佢哋講，就係佢話你哋呢班人本來係非常之大能同埋好自由，點解跟住俾後尾一啲人嘅所謂嘅教導，令到你跌翻入一個嘅好似嘅死葫蘆裏邊呢？你佢哋睇明唔明白真正嘅真理嗰個福音係乜嘢呢？所以保羅就馬上見到呢個情況嘅時候，馬上同呢一班人就係講：你哋而家所站立嘅唔係真正嘅福音。你唔好好似咧一個楊柳咧，左搖右擺，一時喺呢邊，一時喺嗰邊。你必須要清清楚楚知道基督嗰個嘅真理同埋個大能係乜嘢。你記唔記得我嘅朋友叫 Magnus 咧？喺佢當時候佢都好多掙扎，有一日佢係好呢一個嘅抑鬱啊，跟住就係我自己生命有好多嘅罪啊，跟住阿 Sean 就話：嘿 Magnus， 我哋去睇下呢一個嘅加拉太書講咩啊？跟住咧，當我哋一路去讀嗰陣時候咧，跟住我哋就話：哇！原來神係咁樣噶！你睇下嗰個保羅都係當時候係用咁樣嘅心情去對住呢一班加拉太佢所愛嘅人，去講出一個真實嘅真理。呢個當保羅去切入剖開呢啲真理嘅時候，係幾咁大能。所以加拉太書1章，佢話我好驚奇啊！
呢個係第6節，而彼得，唔係 sorry，係保羅就係話：我好驚訝，你哋咁快就離開咗藉着基督嘅恩典而呼召你哋嗰位，去歸向另外一啲嘅福音。我真係好驚訝，我好訝異啊！你哋有乜可能可以從真正嘅福音裏邊脫離咗，走去相信嗰啲另外一啲所謂嘅福音？對於我嚟講，我睇到呢一節嘅時候，簡直我都好震撼。你哋如果真係喺嗰個嘅真正結照你哋嘅福音嗰個嘅基督裏邊一路去成長嘅時候，你唔會俾別嘅福音去搞亂咗你。因為呢一個基督嘅完美嘅福音係完全嘅使到你得自由。點解你要翻返去嗰種嘅要咁先至 OK 呢？嗰啲係完全幽暗黑暗嘅。而保羅係講緊你係我當日係咁教你，但係你現在反而離開我所對你嘅教導，其實那些並不是另一個嘅福音。Terence， 我想叫你起身。我呢度有幾百萬，我會俾你100萬。Terence 話：哇，呢一個真係好好啊！有乜可能咁好嘅事情會發生嘅？然之後有個人呢，第三者過嚟，佢話：Terence，你唔好攞呢100萬，你知唔知點解？你可能會有一個嘅，你因為你要攞呢100萬之前，你一定要去做好你自己，你要去脫離你個毒癮，跟住咧你要去咧做得好好。你喺呢個人俾阿 Terence 一個好多，你要做成點先至得到呢100萬。而阿 Sean 本身已經係遞咗呢100萬俾佢嘅時候，令到阿 Terence 唔敢去接受呢100萬，因為佢覺得呢一個係佢唔配得，佢就唔需要呢啲免費嘅好益處。你睇下，因為阿 Terence 已經俾第三者咁去諗教導佢咁樣嘅時候，佢就拒絕嗰100萬，覺得自己唔應該有呢啲嘢，所以當佢去傾向另外一個嘅教導嘅時候，佢就脫離咗福音嘅恩典同埋益處。呢個就係阿 Sean 講緊呢啲嘢，就係話，甚至保羅就係話，你哋有乜去翻去嗰個受割禮呢？呢啲已經唔再係福音裏邊所包含嘅嘢，因此阿 Terence 佢本來可以得到呢100萬，但係呢啲嘅比較黑暗嘅教導嘅時候，Terence 就脫離咗嗰個嘅大能。好啦，第7節佢話，其實那並不是真嘅福音，係另外一個福音，只係有一啲人攪擾你哋，要你哋咧好混亂，想將基督嘅福音改變咗佢啦，令到嗰啲人聽咗呢啲咁樣嘅胡亂嘅教導啦，令到嗰啲人咧將基督咧都睇唔清楚啦。你睇下我哋點解人會咁樣呢？因為咧我哋不嬲咧有好多做人咧有好多指示噶嘛，但係然之後咧有個人咧。就譬如話你住個地方，你要有台，你要有剩，你要知啲嘢擺得好整齊，好大家見到嘅。但係有個人過嚟就同你講：喂，你唔需要咁樣嘅。跟住你就會話：
我點解唔可以咁樣啊？即係譬如話你住喺一個監獄，你住喺監獄，你哋啲嘢係好整整有條，但係有個人過嚟講，你唔需要，你呢啲嘢全部都唔需要，跟住你就會問點解我唔需要？我要啊，我有得食，有得住，我有床，我有得住，跟住其實就係嗰個人想帶你出監獄，就係咁解。佢話我哋認識一個人，有個人叫我同我講，佢話我會叫我為佢祈禱，然之後咧阿 Sean 話喺2年前咧我就會覺得我會為佢祈禱係我個榮耀，但係現在我唔會，因為呢一班人咧佢哋。但係佢對於我嚟講，我如果要為佢祈禱嘅，就好似我嘗試將佢再推返入嗰個嘅監獄裏邊，唔係話我心硬唔為佢祈禱，而係呢個基督徒佢自己都有呢一個嘅力量，所以我去用好多嘅時間，我用半個鐘頭去解釋點解我唔為佢祈禱，而我要燃亮返佢呢一個我嘅朋友，佢必須要知道佢哋係能夠有一個嘅祈禱嘅力量，同埋神喺佢哋裏邊。因為當你喺一個監獄裏邊嘅思維嘅時候，你需要出邊找人去幫助你，去為你祈禱。但係當你係清楚基督同你一齊嘅時候，你已經唔再喺監獄嘅裏邊嘅思維，你係清楚知道我同基督一齊同行。所以當一個人同你講，你需唔需要人哋為你代禱啊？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非常好奇怪嘅心態。因此保羅就係話：你什麼要人為你禱告呢？你係自由㗎，你係基督喺你裏邊，基督同你一齊。而家你翻返去呢一個嘅你之前未認識基督嘅嗰個嘅問題，嗰個嘅情況一樣。係啦，佢哋就係想將基督嘅福音改變。嗱，但係有啲人就話，有啲基督徒就係，但係你講啲嘢，但係你要咁樣嘅喎。耶穌已經做咗啲，唔係喎，但係咁樣，成日都好多。但係神係恩典喎，但係我哋唔做得唔好，神點俾恩典？你明唔明啊？有好多基督徒都會咁樣去喺呢啲位度掙扎同埋問號，唔清晰，好迷蒙。第8節，但無論係我哋或是從天上來的使者，如果傳給你們的和我們以前傳給你們的福音不同，他就要受咒詛。你覺得保羅係咪好嬲啊？佢係好唔中意咧嗰啲嘅人咧，擾亂咗本身基督嗰個嘅純全嘅福音。你明唔明白啊？嗱，我講到呢度咧，你哋有冇一啲嘅明白啊？我可能講多3個鐘頭先啦，係咪？可能你會大家先至更明白更多。好啦，我哋繼續讀加拉太書我哋讀完第1章，我哋再讀第2章。加拉太書第2章。我可能開到3點啊！今日嘅聚會，保羅而家佢繼續去擴展呢個福音，佢要講得好清晰嘅。而家嗰啲嘅混亂進入咗呢一個嘅教會裏邊，佢好心痛。然之後佢話：呢啲人係攪擾你哋，佢哋當時。我嚟到，我同你講，基督為你哋受咗咒詛，你哋係完全接受嘅。而家你哋而家保羅咧，甚至咧要去到咧耶路撒冷咧，去講出一個真正嘅福音，對住啲宗教領袖。
當佢去到呢啲宗教領袖嘅面前去介紹基督嘅福音嘅時候，佢話：與我同行嘅提多雖然係希臘人，佢都冇強迫受割禮。當你要去到耶路撒冷，你要去猶太人啦，你要去到會堂啦，要去聖殿裏邊啦。喺猶太人自己，如果係要一個猶太人去接納一個嘅外族人嘅時候呢，而呢啲猶太人呢，佢哋會加一啲嘢咧喺耶穌基督嗰個嘅真理裏邊，佢哋就好似話：哦，你係外族人唔緊要，我哋會接納你。不過你要同我哋，你要歸入我哋一啲嘅文化，就係好似割禮。因為咧亞伯拉罕咧，我哋個父亞伯拉罕佢都受割禮，所以你要好似亞伯拉罕咁受割禮。跟住我哋咧就認同咧提多你就要受呢一個割禮啦。保羅就話唔係啊，保羅就話唔係啊。當呢一個嘅提多同我一齊行嘅時候，我都冇強迫佢受割禮。而保羅就係講冇人可以逼你哋，同埋你亦都冇呢一個嘅責任去受割禮。你明唔明啊？即係話，如果你讀到呢一個嘅《使徒行傳》就係講緊就係話嗰啲外族人、外邦人需唔需要行割禮？而保羅咧係絕對企硬咧，係絕對唔需要嘅。好，第4節，這是因為有些運來嘅假兄弟暗暗地偵查我哋喺基督耶穌裏邊享有嘅自由，為的就係要轄制我哋，就係要我哋翻去奴隸裏邊。如果你去到睇翻加拉太書第4章嘅時候，保羅就係講緊，當你係跌入翻呢一啲咁樣嘅奴僕裏邊，就係章已經係講得好清晰。原來當你係好似一個奴隸咁，就係咩叫奴隸呢？對於神嚟睇，對於基督嚟睇，當你係有個奴隸嘅樣式嘅時候，就係因為你認為你覺得你要做一啲嘢先至可以得到上帝嘅好嘢，呢個就係奴隸思維。好啦，第5節，對這些人我哋一點也沒有妥協，亦都冇讓步，為了使福音真理存留喺你哋中間。佢就係話，點解保羅一步都唔妥協呢？因為佢完全有真理啊嘛，佢有完整嘅真理，佢完全唔會搖動噶，呢個係真相。所以冇任何一個嘅力量，冇任何一個嘅勢力，甚至盾係可以去要你妥協喺呢一個嘅福音裏邊。當嗰啲嘅挑戰嚟嘅時候，嗰啲嘅兇惡嚟嘅時候，嗰啲嘅不盡不實嘅嚟嘅時候，耶穌係食咗佢嘅。所以當有啲人係話你要受割禮嘅時候，保羅係完全就話唔需要㗎。所以當你對真理同埋福音裏邊嘅真理你唔清晰嘅時候，係好危險。佢話保羅話我們一點也沒有讓步妥協，因此係要為了使到福音嘅真理必須要存留喺你哋中間。所以你可以去講福音，但係你活着點樣去行福音係另外一回事。原來唔係福音，唔係淨係一個信息講出嚟，唔係講一篇道，唔係割禮。點解你要受割禮呢？保羅話，所以當嗰啲嘅
混亂嘅人叫提多去受割禮嘅時候，保羅話係唔需要，並且基督嘅真理唔係咁樣去行嘅。但係有啲話唔緊要啦，做一做啫嘛。但係保羅話唔得，一步我都唔會妥協。唔係啊，你去認罪啦，認罪啦，認罪神。唔係啊，保羅話唔需要。唔係啊，你要做呢啲嘢，你知個個都做。唔係，唔需要。保羅係一啲面都唔俾嘅。有啲人就會覺得我唔夠聖潔喎，因為有人話我唔夠聖潔啊。咁你諗下自己真係唔夠聖潔喎。跟住保羅話唔需要理佢哋。嗰啲人妥協係因為佢哋唔能夠去面對嗰啲人嘅自己可能嘅弟兄姊妹嘅指責，所以佢哋覺得好啦，喺佢哋面前去認一認罪，但係唔需要。保羅係一啲都唔妥協，因為耶穌基督已經做咗一切。跟住再去睇翻。我哋再睇下保羅所做嘅對比啊。佢話：可是基法嚟到安提阿嘅時候，彼得嚟到安提阿嘅時候，因為佢有該責備嘅地方，我就當面反對佢。到底基法即係呢個彼得做咗啲咩呢？佢話跟住咧，第12節，從雅各嗰度嚟嘅人，從沒有到以前，佢同外族人一齊食飯。哦，原來彼得之前咧係同咧外邦人食飯，但係當佢哋嚟到咧，彼得咧因為怕嗰啲受割禮嘅人，就從外族人中退出來，同佢哋分開。你睇下，你睇下，原來彼得佢識講福音。彼得個講福音嘅時候好大聲嘅，但係當有一啲嘅嗰啲嘅受割禮嘅弟兄嚟到嘅時候，佢就脫離嗰啲本身佢同嗰啲外族人，但係信咗耶穌又冇受割禮嘅人，佢就脫離佢哋，唔同佢哋食飯啦。佢哋彼得驚嗰啲壓力啊，因此彼得佢所講嘅，因為佢做咗呢個行為，佢所講嗰個嘅福音係帶著係受到缺陷啦，因為佢怕佢哋，因為嗰啲嘅人，嗰啲嘅受割禮嘅弟兄啊，係好硬嘅弟兄嚟嘅。佢哋如果你係唔同佢哋一齊受割禮咧，佢哋係會點樣講啊？釘死你嘅，佢哋仲會奉耶穌嘅名釘死你去置你於死地。所以彼得驚啊！咁到底點解彼得會驚嗰啲咁殘酷嘅人呢？因為彼得唔清楚自己嘅身份，更加唔清楚嗰個嘅福音嘅大能可以做到邊個地步，所以佢可以喺保羅面前去做一啲嘅人情上嘅遊戲，但係嗰啲雅各嘅嗰班人，佢哋係行割禮嘅嗰班人，係大信基督㗎吓。佢彼得唔能夠去呃到佢哋，佢彼得恐懼，佢驚，唔係因為雅各同埋嗰班嘅弟兄割禮嘅弟兄係改變，而係彼得佢係唔清楚，但係保羅佢唔介意，佢唔會理嗰班雅各嗰班人係點樣。當我睇到呢一節嘅經文嘅時候，佢話當彼得嚟到呢一個安提阿嘅時候，因為他有該責備嘅地步，我就當面反對佢。我唔係暗近去反對佢，我係當面話佢嘅不是。當經文咁樣講嘅時候，
佢話佢唔相信神嘅兒子嘅話，當人唔相信上帝嘅兒子嘅話，佢就係被咒詛。彼得當時候其實佢未能夠相信到耶穌已經做晒所有嘢，佢嘅心裏邊仲有一個缺口啊！佢睇唔出耶穌已經係做晒所有嘢，但係保羅佢睇得出耶穌已經係做晒所有嘢，亦都係因為耶穌做晒所有嘢，佢先至可以咁大膽。如果你係諗你仲有嘢要做先至係可以更加好嘅時候，你就有當你覺得自己做咗好多嘢嘅時候，你先至有信心嘅時候，呢一個你已經係受緊一個咒詛嘅，好似佢輪迴。但係當你知道耶穌做晒所有嘢，而你只要去行上去嘅時候，係兩回事。你係行喺一個嘅真正嘅自由同埋嗰個真理，以及嗰個嘅恩典，清楚知道唔係靠自己。而保羅去向住彼得，我要必須當面去反對你，因為你玩緊一個嘅宗教遊戲，你係一腳踏兩船，你到底係邊一邊？你係行緊一個嘅律法制，你係行緊一個嘅好似合格制度。邊個俾你合格？係基督俾你信心，俾你完全嘅合格，唔係你，因為佢係完整，佢係完美無缺嘅。而你所做嘅彼得係有缺陷嘅。你要點樣先完整？唯有在基督裏，你先至可以完整。如果你係要靠着你嘅工作、你嘅表現或者你嘅律法制度定斷，你就有難啦。呢個係所以好大能嘅。因此佢話我必須要正面反對呢個彼得，你冇得再裝模作樣啊！嗰啲嘅雅各嗰一黨嗰班嘅人，佢哋挑戰唔到保羅嘅，因為保羅好清晰。而其他猶太人都同佢哋一齊，第13節，其餘嘅猶太人亦都跟住邊個跟住彼得一齊裝假扮嘢，因為呢個大佬都坐咗喺嗰班雅各嗰班嘅受割禮嘅猶太人啊嘛，佢哋都一齊跟大佬去裝假咯，甚至連巴拿巴亦都受咗影響，跟住佢哋裝假。但係你睇下，連巴拿巴都被影響。喺第3節嗰度，保羅攞呢一個嘅提多，帶住提多去呢一個嘅耶路撒冷，佢冇問題。但係今次去到喺呢一個嘅自己弟兄嘅相聚嘅當中，只不過係嗰啲嘅受割禮嘅一班人，而甚至連呢一個嘅巴拿巴係祭司族噶嚇，佢都去到咧同呢一個嘅彼得一齊去裝假，因為佢哋兩個都驚，因為佢哋都唔明白真正嘅福音係乜嘢，佢哋有缺口，佢哋唔明白。但係我一見到佢哋所行嘅不合福音嘅真理，合福音嘅真理啊！嗱，我想再繼續講，就係話，我唔係講緊呢食呢一個煙肉，或者係或者係割唔割禮，我係講緊乜嘢？你嘅心想點，係因為你就會顯出你嗰個嘅行為，而嗰個行為，因為佢哋嗰啲嘅割禮嘅人咧，佢覺得呢啲嘅行為係能夠去使到神喜悅，所以
佢哋會逼迫保羅嘗試去做割禮。所以當佢哋去食飯嘅時候，因為佢哋唔單止去講福音，但係佢哋更加去講嗰個嘅就係割禮。你可以見到佢哋成班人喺度有一個嘅爭拗，同呢個保羅，呢個就係嗰班嘅外邦人同埋嗰啲嘅割咗禮嘅弟兄喺度咁樣講。因為咧嗰班人咧其實唔中意咧保羅嘅，因為保羅咧佢係企硬嗰個真理，而一啲都唔妥協。但係咧彼得就會佢好似做一個嘅中間好人咁樣。所以咧而嗰班嘅受咗割禮嘅基督徒咧，佢哋咧就話唔應該俾外邦人坐埋一齊，因為佢哋冇受割禮，佢哋唔似我哋一樣，我哋唔能夠俾佢哋入嚟，佢哋係污糟嘅。第15節第14節，當我見到佢哋所行嘅不合於福音嘅真理，就對彼得說：你是猶太人，生活既像外邦人，而不像猶太人，怎麼還勉強外族人跟隨猶太人嘅規矩呢？我哋生出嚟就係猶太人，唔係外族中嘅罪人。我哋就話，我哋唔係被判斷㗎，唔係靠律法行義嘅，反而係因信耶穌，我哋係先至稱義嘅，使到我哋因信基督稱義，唔係靠律法，而係因為冇人能夠靠律法稱義。你睇下，所以保羅就係講過，冇任何人可以靠律法稱義。彼得其實應該要知清楚嘅，但係佢唔肯定。但係保羅好肯定。而我哋80% 嘅新約都係保羅寫出嚟㗎，唔係嗰啲嘅律法師寫出嚟㗎。阿雙話可能有一啲嘅，我哋以前咧有啲人，我哋諗我哋需唔需要去受割禮咧？咁樣，甚至你知唔知其實有顯學嘅嘢咧？猶太人都唔可以食，因為喺聖經裏邊講係不潔㗎，係啦。甚至豬啦，係因為佢係唔係開蹄嘅話，佢都係喺神裏邊都係不潔㗎。當時喺舊約嘅裏邊，所以當我哋成日喺度諗我做呢啲嘢，上帝喺舊約聖經嗰度講，我哋唔可以着呢啲衫，唔可以係食呢啲嘢，呢個都係一個律法嘅裏邊。今日你哋係要靠乜嘢係進入耶穌度呢？今日你認識嘅耶穌係咩耶穌呢？佢話冇人係可以靠律法稱義㗎，呢個係你睇唔睇到啊？你唔可以靠做好嘢成為稱義喺神眼前，係咪啊？阿門嗎？如果你係贊同嘅，舉起手。我唔係即係整蠱大家，係我想去簡單去講。如果你係要靠律法嘅話，係冇一個人可以靠律法稱義嘅。你贊同嘅，你舉手，係咪？你哋如果唔舉手，你可能係等緊翻譯啦，係咪啊？所以我將佢再反轉嚟講，藉着信心呢個你先至可以稱義，係要藉着信心，單藉着信心，
相信你先至可以稱義。阿門嗎？我現在係不停咁去加添同埋去擴大今日我想講嘅嘢，要你哋又可以執起呢啲嘅點子，自己再去思想，並且呢企喺呢一個實質嘅好憑據裏邊。我亦都係俾好多嘅念頭俾你。你唔可以靠住任何嘢係稱義，只係得一個，因為呢一個冇一個工作你可以做到幫到你稱義嘅。我冇企呢一個嘅概念。現在我要講一個比較吊詭嘅，即係可能會令到你哋嬲嬲地㗎。信心係同工作嗰個係相反嘅。當保羅講信心，佢唔係講緊工作，佢係講緊你唔可以以用信心去做一啲嘢，你就認為嗰個係信心，因為信心唔係一個工作。如果我哋要去描述工作係話你要做一啲嘢先至可以成為乜嘢嘅話，呢個問題我哋必須要問，到底信心係你要做出嚟啊？唔係㗎，因為係信心並不是你要做啲乜嘢，信心根本就唔係要你去做嘢。好啦，我哋去19節，一樣係加拉太書2章19至21節。提多冇被逼去受割禮，彼得佢開始左搖右擺啦。到底哎呀可唔可以？跟住保羅就話：喂，彼得，你點解你做嘅嘢同真福音唔一樣嘅？我喺度講緊我自己都有陣時候，我哋都會同我哋所做嘅嘢，同我哋真正嘅福音係唔協調噶。加拉太書2章19至21節，我係藉着律法已經向律法死咗，使到我先至可以同喺神裏邊活着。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咗喺十字架，現在活着的不再係我，而係基督活喺我嘅裏面。哥林多後書就係話，一個人死，所有人都死。喺上年我喺度諗啊，到底一個人死點解可以所有人都死呢？有乜可能呢？唔係淨係猶太人死喎，唔係所有相信嘅人死喎，而係話所有人喎。呢個係咩所有呢？呢個係有乜可能呢？我唔原來只有你同神合而為一，先至可以使到咧復和。所以我已經與基督同釘十架。如果你已經同基督釘十架，你舉手。我已經啦，我都係啊，我已經同基督同釘十架。我現在活着嘅，而家有冇人活着啊？我而家有現在活着嘅，邊個係喺基督裏邊活着啊？基督喺你裏邊活着，係啦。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而家活喺呢個肉體嗰度嘅不再係我啦，而係基督活喺我嘅裏邊啊。話是如今在肉身中活着的我，是因信神兒子而活。佢愛我，為我捨己，我不廢棄神嘅恩。佢就係話我唔係將神嘅恩典放喺一邊啊。保羅繼續講第3章嘅時候，佢話到底邊個將呢啲嘅邪念交喺你哋嘅個腦筋裏邊？
到底係你哋聽到你嘅真理，定係因為你聽到律法嘅教導？即係話嗰啲人教呢啲嘢嘅時候，佢哋唔講律，佢唔會話律法，但係佢哋會講律法裏邊嘅含義，你要咁樣做先至係咁樣。呢個你睇下，呢個係一個奧妙奧秘，你要去極力禱告，你要去禁食，你要去唔好食豬肉，你從本來係自由嘅人，將人拉翻入去一個行為稱義，呢個就係保羅所講嘅。佢唔會廢掉神嘅恩，佢都係繼續係因着基督我被稱義，唔係我做咗啲乜嘢。呢個唔係講緊淨係星期日嘅一篇道，而係你每一日起身嘅時候，神，你到底你明唔明白你係有神嘅恩寵喺你生命裏邊？可能你夜晚黑瞓覺諗到自己一啲做得唔係咁好嘅嘢，我可能上帝又唔會對我俾我好多祝福啦。呢啲全部都係律法嘅意思，係本身神祝福你係因為佢係美善。阿門嗎？阿門。耶穌喺保羅講嘅，我哋安息日唔做嘢㗎，但保羅全部都冇晒呢啲嘢。佢話我喺基督裏邊，我係自由㗎。你睇，你覺得可能係好小事啫，唔緊要，但係唔係啊？呢種唔係小事，呢種因為你嘅行為係顯出你嘅思維，你嘅思維顯出你嘅心點樣睇呢件事，或者係有啲咩盲點，呢啲係咁，即係保羅先至咁緊張。呢個嘅我係喺不嬲喺我主日學細個嗰陣時候，到我大個都係睇好多唔同嘅聖經嘅版本。我係從來都未睇到呢一節嘅經文。嗱，我而家所同你分享嘅所有嘅經文都係我最基本嘅經文。佢話我係憑着神信神嘅兒子而活。當信心講到明唔係人嘅工作，但係你信唔信？但係如果我冇呢一個相信嘅話，我又冇辦法去喺神裏邊得到嗰啲所有嘅浩瀚嘅恩典。所以所有嘢所以咧，無論點樣都好啦，你咧乜嘢都可以唔做，但係你必須要做一樣嘢，就係聽住做一樣嘢，就係你要相信，你要信。我當時候咧聽到覺得好正啊，但係最近我唔係，我好即係已經咁講，我係以前我不嬲就覺得就係藉着我嘅信心相信神嘅兒子先至可以得到呢啲嘢。但係我哋去到嗱，我哋再睇下英皇音譯本啊，你都冇話。佢話我係住喺呢個肉身，我係住喺藉着神嘅兒子嘅信心去活喺當中㗎。哇，聽唔聽到啊？嗱，我哋嘅中文都係話我係因着信神的兒子而活，係咪啊？但係原來喺嗰個嘅舊英皇音譯本嗰度咧，就係寫着咧係咩咧？就係話我係因着神兒子嘅信心，我喺佢裏邊活着。你見唔見到唔同啊？所以當以前人哋同我講，我要多啲信心，係啊，我需要多啲信心。但是原來真相唔係咁樣，係我係住喺神兒子自己嘅信心裏邊，
神嘅兒子自己嘅信心。所以我而家頑皮一啲啦。讓我去做少少好事啊，然之後我就好頑皮啊。你會睇到一啲嘅神學論，甚至係一啲嘅書本裏邊，就係話你需要信心喺神裏邊。嗱，呢一個 NIV 唔係淨係 NIV 咁寫，你會亦都見到一啲嘅翻譯本，甚至一啲嘅神學解經，佢哋會咁講，就係話信心係倚着神兒子裏邊嘅信心，所以你可以用你自己嘅理解去讀呢一節經文。當你對你自己你唔清楚福音嗰個大能嗰個信心到底係咩意思嘅時候，你都會去無論你係睇邊個版本，你都會覺得就好似呢一個嘅是因信神的兒子而活，你會睇到就係我要相信神嘅兒子咯。所以我今日要問你，我唔係要即係去挑剔，我想將大家裏邊嘅一啲嘅問號或者係混亂，去切入剖開地彰顯出嚟，讓你睇到。所以唔好好似彼得咁樣唔肯定，以至到佢左搖右擺。所以我想問嘅就係，到底邊個係嗰個嘅信心嘅擁有者呢？到底係你係嗰個嘅信心嘅擁有者，定係神自己係嗰個信心嘅擁有者呢？所以如果你揀話我係信心嘅擁有者嘅話，你就好多嘢，一切嘅嘢都要靠住你嘅信心。即係話你今日信心好，你可能做得好啲；你今日信心冇乜嘅，你就會全盤皆落索啦，好唔穩陣啊！我擔保一定係咁樣嘅。定係其實係藉着神兒子自己嘅信心呢？即係話唔係我哋嘅信心，係神兒子嘅信心去為我哋成就。如果我能夠向你介紹俾你睇到一個嘅真相嘅呢個福音裏邊，唔好將上帝擺埋話俾神聽，OK 啊，我多謝你嗰個嘅恩典，但係我都要努力嘅，我都要自己做啲嘢嘅。我話你聽，你嘅生命，甚至你未信主之前，都係上帝自己喺神兒子嘅信心裏邊去幫助你。如果完全靠你自己，你就有難啦。如果真係，因為上帝唔會話好啦，我孭一半嘅信心，然之後你自己做你嗰 part 嘅信心，唔會㗎。咁樣上帝嘅應許完全冇辦法喺你生命裏邊發生。呢個係一個幻象嚟嘅，你知唔知啊？如果一般嘅信徒，佢哋一般係諗就係唔得，我要對神有信心。當我哋去講話我哋去做呢個大嘅 project。嘿，我哋要有信心，我哋相信上帝咧係會幫助我哋。你要聽到嘛？我哋相信，但係嗰個人當佢係清楚，原來我係依靠住基督兒子、神嘅兒子基督嗰個自己嘅信心嘅話，就係我去做，其他嘢上帝會做，我只係知道我係可以喺佢裏邊安息，我都唔會去自己好。就好似嗰個嘅彼得，佢話佢被保羅話
保羅話俾彼得：喂，你真係假冒為善喎！你咁樣做，而呢一個嘅保羅咧，將所有嘅嘢都反轉咗，將個真相揭示出嚟。所以呢度我想講點解福音係一個咁有趣？到底福音係我哋純粹去講出嚟一啲嘢，但係當你見到一個瘸腿嘅，你會點做呢？係講一個福音俾佢聽，定係去彰顯神嗰個大能同埋美善呢？所以到底係你去負責嗰個嘅信心啊，定係嗰個嘅神嘅兒子去擁有呢一個嘅所有嘅信心呢？你需要去思考呢一樣嘢。我係只係將呢啲嘢攤開俾大家睇，所以我去選擇，我去相信神嘅兒子裏邊嘅信心，唔係我自己嘅信心。呢個係我而家相信嘅，我喜悅我咁樣嘅而家嘅咁樣去活著喺神裏邊，因為我的而且確因為咁樣嘅思維，我得到一個更深層嘅自由。好啦，跟住我哋去以弗所書嘅第2章，我去將律法嘅屬介紹俾你睇啊。好啊，然而好，然而神滿有憐憫，呢個係最基本嘅。我話你聽，我以前唔中意講神嘅愛嘅。因為我覺得真係好似好冇乜硬度喎，成日講神嘅愛。你如果得有神愛，但係你又冇信心，嗱，呢個係我以前嘅諗法，我以前咁樣去做基督徒㗎。所以當我見到一個又肥又高大嘅人咧，喺去到台面前咧，一路係咁喊啊，然之後話神好愛啊，我覺得咧呢啲嘢好漏啊，我唔中意啊，我就覺得我哋講出嚟咧，我哋基督徒有信心。我唔係指責其他人，我係講緊我自己，因為我以前就係咁樣。喂，我哋要移山啊，我哋要填海啊，我哋有呢個信心啊。但係保羅話，神都講啊，如果你可以有信心移山，你冇愛都係冇用。好啦，然而神滿有憐憫，因着他愛我們嘅大愛，就喺我哋犯死嘅時候，神都為我哋做咗一切。到底一個死咗嘅人可以做咩？乜嘢都做唔到。呢個係佢正嘅，就係佢能夠做嘅就係乜嘢都做唔到。死咗個人，佢能夠做嘅就係躺平，乜嘢都做唔到，係咪？一個死咗嘅人可以點做呢？所以呢一個就係保羅去 set 咗呢一個嘅維度嘅思維，等你哋可以用呢一個維度嘅去眼界去睇信心、睇安息、睇耶穌。我到底一個死咗嘅人需唔需要信心啊？佢講緊我哋就係阿桑就係話，我唔係想去抵觸嗰啲即係好有信心嘅，因為佢話我真係見到啲人使到死人復活嘅，甚至有啲人呢係佢哋話佢哋已經係復活咗好幾千人。我唔知佢哋係咪真實嘅，但係我想做嘅就係，我想今日就係用真相同埋可以係唔係好成熟地去將真實嘅福音去剖開，而唔再係好似有條軌道可以去點樣做，成為一個能夠一個大能嘅充滿信心嘅人。我唔做呢啲嘢。因為呢一個嘅咁樣嘅攀爬係一個錯誤嘅梯階。我唔係話信心係冇價值，我係想講，如果神嘅美善係靠我哋嘅信心嘅話，係靠你嘅信心嘅話，係靠我嘅信心嘅話，咁我哋就有禍啦。
所以個基礎就係愛，因為佢哋神嘅對我哋嘅大愛，就喺我哋犯過犯嘅時候死了，使到我哋點啊？使到我哋同基督一同活過來。我哋得救係靠咩啊？靠信心，唔係靠恩典啊！我們得救係靠着恩典啊！加拉太書亦都係咁樣講噶，唔係你嘅行為，係你嘅恩，係神嘅恩。但係我哋點解會成日都話我哋有信心？我哋要相信耶穌。原來呢度今次已經講咗啦，係基督裏邊自己嘅信心去成就我哋。我哋係就好似一個死人一樣，我哋就係安息喺基督嗰個信心嘅裏邊。因為喺我哋仲做犯人之先，上帝就已經救咗我哋，係藉着恩典。Sammy 佢喺我未見到 Sammy 我個仔之前，我已經係不停去為我嘅孩子去禱告。15年之前我已經開始係咁樣。你睇下而家我個仔，好在佢冇話我而家我一定要去令到我爸爸好開心，冇啊！佢係好自由嘅去愛我，佢冇壓力。而神，我就用呢個比喻，就係話我亦都好自由去愛我個仔，就好似上帝亦都我哋嘅阿爸亦都好自由咁愛我哋，佢都好希望我哋好自由咁愛佢。就算你係被選上嘅，都係一個自由嘅人。神有使我哋喺基督耶穌裏與他一同復活，一同坐在天上，為咗係要喺將來嘅世代當中顯明佢喺基督耶穌裏邊賜俾我哋嘅恩典。我聽聽先啊。耶穌唔會因為你係有幾衰幾差而就話你要有信心。耶穌係你有幾衰幾差點都好，全世界都憎惡你嘅事都好，但係耶穌就喺嗰個嘅時候，佢都會第一樣嘢唔係叫你改，而係俾恩典你，係顯明佢喺基督裏邊賜俾我哋嘅恩典係多麼嘅豐盛。你們得救係藉着恩典，係靠著恩典，藉着信心。邊個信心？係基督嘅信心。我想繼續去挑起呢一個嘅挑戰，就係話到底呢個信心係邊個信心？到底係你係信心嘅擁有者，定係基督係信心嘅擁有者？好，繼續去以弗所書，以弗所書係啦2。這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如果你係靠住自己嘅信心，上帝俾你一個嘅憐憫、恩典，提升你所有呢啲咁完美嘅事，但係你需要去顯示你嘅信心。呢個係我以前去講嘅信息。若果係耶穌神係嗰個嘅信心嘅擁有者嘅話，嗰個驅使者嘅話，咁就唔係靠我做能夠接到佢啲乜嘢，而係供應嗰個嘅擁有信心嗰個擁有者去負責供應我嘅一切。所以現在我係完全睇到嘅係神自己嘅信心，所以我只係講出我點樣諗。第9節，這也不是出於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咁即係代表咩呢？係我自己嘅意見啦嚇，代表信心唔關你事，恩典我哋大家都知道唔關我哋自己事噶啦，而係而家話俾你聽，信心都唔關你事，係關邊個事？係上帝自己嘅恩賜，佢自己嘅。
第九節，這也不是出於行為，唔係關我哋自己嘅行為，免得有人自誇。如果 Bonnie 佢係信心嘅擁有者，佢用呢個信心並且佢去認同，並且佢係做晒所有嘅啱嘅嘢。如果佢用嗰個信心，佢得到嗰個信心，佢亦都為嗰個信心負責。而我冇去咁阿 Sean，而我去冇咁做嘅時候，而阿 Bonnie 就會同我講 Sean，你冇去做呢一個嘅責任喎，你冇呢個信心喎。而 Bonnie 就會可以為着佢有信心呢件事情向我自誇，跟住呢，就會我同佢之間就會有個嫌隙，就會分隔咗我哋。因為喺 Bonnie 嗰邊佢做咗嘢，而我呢邊我冇做到嘢，所以我哋再睇翻嗱，我唔係想去挑機大家，我係想勸勉大家，就係神係嗰個嘅信心嘅擁有者、持有者，你係藉着神嘅愛同埋藉着神嘅恩典，唔係我哋自己做嘅嘢。我曾經係誇自己嘅信心，喺當時候嘅我睇下，你睇下你嗰啲嘢唔得，我得，因為我相信啊嘛，我有信心。你冇辦法得到你嘅結局，因為你冇呢個信心，而我能夠得到我想要嘅嘢，因為我有信心。我曾經係喺呢一個嘅位置嗰度嘅。嗱，好似阿 Jenny 啊，我哋個好好嘅姊妹返咗天家啦。我當時都咁同阿 Jenny 講，你要有信心，你要有信心。但係我唔係當時要控訴阿 Jenny， 但係 Jenny 話我好痛，我成身都好痛。但係其實我應該講嘅就係，我話俾佢，阿 Sean 係講緊一個真實佢自己同 Jenny 嘅經歷。我當時我真係咁同佢講，我當時候我真係咁諗，我覺得我自己係好有信心，而 Jenny 佢因為身體嘅疼痛，我覺得佢好似已經冇咗信心。我當時而家睇我當時嘅諗法係極度錯誤。我見到好多人去大聚會，跟住好渴慕能夠得到嗰個嘅醫治，跟住叫嗰個嘅牧者係咁為佢嗰啲嘅大牧者嘅為佢祈禱。然之後佢哋見到嗰啲人，大牧者見到嗰啲人唔係好得醫治喎，就話呢啲咧，呢啲冇信心嘅。但係咧，另外咧，有啲嘅牧者咧，有啲人推咗嗰啲嘅坐輪椅嘅人出去啦。但係嗰啲嘅牧者咧，好好喎，佢冇即刻為佢祈禱，反而咧就係話俾佢哋聽，神好愛佢哋啊，神有幾咁好啊！並且咧，佢為佢咧去禱告佢嘅醫治啊，安慰佢啊。雖然咧嗰個阿 Rob 嚟嘅，雖然咧嗰個人冇即刻企起身，但係佢心靈裏邊得到好大嘅安慰。我話俾你聽，我冇所有嘅答案，但係我而家知嘅就係，當我係認為我需要有一個信心嘅時候，我嘅信心無論幾大都好，都係好細，我冇辦法使到一個人能夠死裏復活。所以真理就係而家真相就知道啦，就係神係信心嘅擁有者，而我必須要再向大家講就係，如果你覺得你嘅生命係完全靠你嘅信心嘅話，有禍啦。係神先至係個信心擁有者，神太愛我哋啦。
佢唔願意俾我哋不停喺嗰個律法嘅制度裏邊苟且偷生啊！你知唔知有啲嘅基督徒就諗，跟住佢，唔好理嗰啲基督徒。總之就係神愛我哋。我好中意 John Wimber，我唔知道佢所有嘢，但係我好中意佢。但係嗰啲嘅吸毒嘅人妓女好中意 John Wimber，因為呢啲人呢，俾所有嘅教會都決絕，但係呢 John Wimber 佢就係開一間教會，就係俾呢啲吸毒啊、妓女啊、同性戀啊、奇怪嘅人啊，佢哋跟住呢就經歷咗呢聖靈，甚至佢哋呢係得到釋放。跟住我見到就係話，哇！我自己都唔知道John Wimber 嘅嗰個嘅真係嘅私人嘅經歷，但係我知道佢就係神咁樣用佢咯。咁到底再翻嚟，到底邊個係信心嘅擁有者？到底係你啊，定係天父呢？定係耶穌呢？我知道主呢係好嘅一個嘅經濟，甚至係基金家啦，係咪？如果你係將你啲錢俾我去負責嘅話呢，你可能會好失望。但係耶穌佢係好勁嘅，你唔好讓呢一個信心係嗰個嘅擔子擺喺你自己嘅肩頭上。頭先你都聽見啦，耶穌係信心嘅擁有者。希伯來書11章1節就係信心。你要有信心，你要有信心，你要有信心，你要有信心。我以前就係咁樣噶啦，所以我不停咧去勸勉自己要有信心。然之後你有信心咧，你先至神咧個應許咧，先至不停咁樣去彰顯。跟住咧，噶啦。但係我想同你講，唔係嘅。我想講嘅就係話，我今時今日同你講，信心係一個嘅果子嚟嘅。信心係顯示俾你睇美善。你當時候你見到呢個美善，就係回應緊上帝自己裏邊嘅信心為你做咗嘅嘢。所以當你明白呢度嘅時候，如果你身體有啲嘅疾病，你就開始明白，我唔再需要倚住我自己嘅信心，而係我知道上帝係美善，我知道佢會為我做嘅，唔係我嘅信心，係佢嘅信心。當你見到嘅，你就話哇，嗰啲係真正，即係你呢個係真正嗰個信心。因為點解呢？你係唔係依靠自己嘅信心？你係知道佢嘅美善。太多基督徒成日都喺度問到底點樣可以做更多嘅信心？但我想話俾你聽，唔係你嘅信心，係神愛你。你所做嘅，你係回應神裏邊佢自己嘅信心，並且因為係咁樣之後，你先至知道所有嘢唔係你用你一點力都冇出啦。不如咁講，呢個先至係真正嘅福音，呢個就係真正嘅好信息。無論我係有冇信心，我淨知道佢係美善，佢唔靠我信心而做事，上帝唔靠我嘅信心而做事，反而係我靠住上帝嘅美善，我係靠住信心嘅美善。你睇下，如果叫你叫一個死人復活，你喺嚟收尾話邊個呢？
成間教會邊個信心最大信心啊，先至可以去做。唔係啊，而家你明啦，原來信心唔係你啊，信心係我哋嘅耶穌，佢先至係啊。加拉太書3，正如亞伯拉罕信神，就算佢嘅義。你睇下亞伯拉罕就話信心之父啊嘛，係咪？但係其實亞伯拉罕其實當時都未相信到上帝嘅，所以你哋要知道，有信心嘅人就係亞伯拉罕嘅子孫。聖經既然預先看見神要使外族人因信稱義，就預先將呢個信心傳俾亞伯拉罕。當一個人聽到呢一個嘅好信息，就佢係要認罪悔改。但係當亞伯拉罕佢相信呢一個嘅 gospel 呢一個嘅好信息嘅時候，亞伯拉罕佢就話：哇！佢係咪成為咗一個嘅成日返教會嘅人呢？冇啊！讓我繼續問你，乜嘢係福音？係唔係認罪悔改呢？可能係有呢啲元素，但係呢個唔係神向亞伯拉罕教導嘅福音喎。佢話神喺亞伯拉罕乜都唔識嘅時候，佢就話萬國都必因你得福。神就係話亞伯拉罕，我會祝福你，我亦都會藉着你去祝福列國。呢個就係保羅喺頭先第4章裏邊所講嘅，萬國都必因你得福。這樣看來，有信心嘅人必定和有信心嘅亞伯拉罕一同得福。再去到羅馬書，那麼論到血統如民作肉身，那麼論血統上，我們祖先亞伯拉罕所經驗嘅，我哋應該點樣講呢？亞伯拉罕若果係因行為稱義嘅話，就有可誇口啦。只是不能喺神面前誇口，係咪？經常點樣講呢？亞伯拉罕信神，這就算為佢嘅義。所以當神去講一啲嘢話俾亞伯拉罕去聽嘅時候，亞伯拉罕OK，你同我講咁啊 ，OK 啦，我就會咁樣咯。跟住神就話：正啦，你就係義啦，因為你聽係咪因為你聽咗我講呢？跟住亞伯拉罕就好，我決定相信一世咁樣。定係其實個主權喺上帝，就係話我講俾你聽，我理唔理你相信都好啦。我講咗俾你聽，你岌頭就得噶啦。做工嘅得工資唔係恩典。嗱，呢一個係好重要啊。講到即係咁樣講呢，即係咧唔係亞伯拉罕個信啊。作工嘅得工資唔算恩典，係佢應得嘅。可是唔作工嘅，只信嗰個稱那不敬虔嘅人為義嘅神，呢個就算為佢嘅義。你明唔明白？即係亞伯拉罕根本都冇動過佢嘅信心，佢淨係等神去咁講，佢係接收咗就咁接收咗啦。所以呢個就係上帝揀嘅，我要祝福你，我要藉你去祝福其他人。可是那不工作，只係信那稱不敬虔嘅人為義嘅神。嗱，當我認為我係信心擁有者嘅時候，我就覺得，甚至係我做咗啲唔好嘅嘢，我就覺得我同神嘅祝福係斷咗噶啦。保羅佢話嗰啲唔做嘢嘅，但係只係信嗰啲睇不敬虔嘅人為義嘅神。咁即係話，我就算係做錯晒都好，我就係知道佢係美善嘅啫。
然之後第三者就話吓，你呢個咁可惡嘅人，你都得到，你配得到祝福咩？係啊，因為呢一個嘅上帝係咁樣講噶嘛，呢個唔係我嘅工作，係上帝嘅工作。但係當然啦，我知道佢愛我好多嘅問題都會去處理咗嘅。但係亞伯拉罕佢有好多嘢做錯，但係仍然都得到祝福喎。所以完全真係唔係依靠亞伯拉罕嘅信心咯。大衛都係咁樣啊，佢不靠行為而蒙神算為稱義嘅人係有福㗎。過犯得蒙赦免，罪惡得到遮蓋嘅人係有福嘅。主不算為有罪的，這人算為有福嘅。嗱，我而家讀緊啊，無論佢哋去有冇去認罪，上帝都已經係祝福咗。上帝話：我冇赦免佢哋嘅罪咯。第8節，主不算為有罪的，這人算為有福的。Amen。有幾多次我哋一路講呢一個嘅信息嘅時候，就係已經話神唔再計算你嘅罪，神係唔再計算你嘅罪。而但係好多人仍然話罪啊罪啊罪啊，但係當你有罪呢個概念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你跌入翻一個律法裏邊，你已經同神喺某個程度上好似有個隔絕，有一層紗喺度。但係當你知道原來上帝睇你唔係睇你係一個罪人嘅時候，你就會發覺你個人生你嘅做嘢都係越嚟越即係清光明啊！好啦，原來神俾亞伯拉罕同埋佢後裔承受嘅世界嘅應許，並不是因着律法，因為呢個福音到咗啊，唔係亞伯拉罕可以憑着佢嘅信心就話啊，你睇我信心幾大，所以我得到呢啲嘢，而係神嘅對佢嘅應承咗嘅嘢，而是藉着因信稱義，而係因為佢係承受世界嘅應許，唔係因為亞伯拉罕做過啲乜嘢，而係因為神嗰個禮物送咗出去啦，甚至佢你睇下佢去見到皇帝嘅時候，佢驚啊！佢仲話佢咁靚嘅太太，佢話你唔好認我太太啊，你認我嘅細妹得啦。你睇下，上帝愛亞伯拉罕，因為佢應承咗個應許咧，就算亞伯拉罕佢講大話都好啦，佢都令到第三者咧，上帝都令到第三者咧受害。令到第三者醒覺咧，亞伯拉罕咧唔可以冒犯得嘅，以至到咧邀請亞伯拉罕為佢祝福，使到上帝嘅咒詛咧離開佢。所以你可以睇到亞伯拉罕明白，原來唔係我做嗰啲乜嘢，係上帝去決定係要祝福我，無論點都好。你有冇聽到一啲人就話，如果你有恐懼，你會打開個門呢？亞伯拉罕咧，當佢去講大話嘅時候咧，其實佢都係喺恐懼裏邊嘅。咁上帝有冇上帝有冇讓撒旦進入佢度咧？冇喎。你知唔知咧？當你恐懼嘅時候咧，上帝都可以祝福你噶，上帝都可以繼續祝福你，個祝福係源源不絕噶。我話你聽，我講咗好多亞伯拉罕嘅故事。我話你聽，佢雖然係打咗好多贏嘅仗，但係佢面對呢一個嘅皇帝，知道要攞佢嘅太太，佢就話：太太，你唔好話係我太太。OK，原來神對亞伯拉罕同埋佢後裔承受世界嘅應許，並唔係因着律法，係藉着因信稱義。如果屬於律法嘅人才能先至為後嗣，信就冇用啦，應許都落空啦。
好多時候我哋講信心嘅時候，好多嘅教導啊，係話信心嘅時候呢，都係講緊你要做啲乜嘢，你要做啲乜嘢。但係耶穌唔係咁樣嘅，耶穌冇好用力，佢覺得哇我要有信心，佢冇啊。有陣時候嗰啲人一摸耶穌，佢就話啊，嗰啲人係冇信心㗎，但係佢就係覺得我摸咗佢就得㗎啦。耶穌係一啲都冇去俾呢啲嘢去滋擾到。如果屬於律法嘅人先至能夠成為後嗣，信就冇用啦，應許亦都落空咗啦。所以無論你係好曳定係好嘅，但係上帝話我要俾你一個嘅蛋糕，無論你係曳定唔曳，佢都要俾你。但係如果你係曳嘅，你可能會入監牢啦，喺呢個世上係咪？但係我對你嘅應許，我係唔會改變嘅。你睇下亞伯拉罕佢係完全明白，上帝係大能，但係佢仍然好驚，佢仍然喺皇帝面前講大話，因為律法係帶嚟刑罰，沒有律法就沒有違背律法嘅事，所以信心聽先啊。OK， 所以成為後嗣嘅係因着信，就要按着神嘅恩典16節啊，使到給佢所有嘅後裔嘅應許堅定不移，不但臨到那屬於律法嘅人，也臨到那效法亞伯拉罕而信嘅人。亞伯拉罕喺神面前作咗我哋眾人嘅父，如經上所記，我已經立咗佢做萬國嘅父。佢所信嘅係叫死人得生命，使無變為有嘅神，使無變為有嘅神。有陣時候我哋覺得我哋自己係乜都唔係，但係神話你乜都唔係，我可以成為你，我可以叫你成為一切嘅。好啦，你繼續同我一齊啊，繼續唞唞氣先。我哋繼續去查一個嘅真理。加拉太書就係話亞伯拉罕，我哋頭先問乜嘢係福音，我哋睇到亞伯拉罕，見到喺羅馬書，我哋見到亞伯拉罕佢冇嘗試去賺取，亦都冇嘗試有信心。原來係上帝係以一份嘅禮物送俾佢，佢承繼咗世界嘅一切嘅應許。而耶穌亦都係就係話祝福嗰啲甚至唔係神聖嘅人。保羅所以就係話：喂，即係老兄啊、兄弟啊，你哋唔好翻去嗰個律法嘅制度，你睇唔清嘅咩？所以現在我哋就要去睇下亞伯拉罕，藉着到底我哋係自己要生產信心，定係神自己係信心嘅擁有者呢？你進入呢一個嘅羅馬書第4章嘅時候，如果你係用一個眼鏡係你個眼界係認為我要自己創造呢個信心嘅時候，你睇嘅嘢就會好唔同。Safiso 同我講過就係話，我冇聽過任何一個人去講一啲嘅嘢係同即係有啲嘢唔同嘅。因為當我見到一個人能夠產生一個好大嘅維度嘅時候，我就好想去參考。因此咧，我就認為咧，以前我認為咧就係要成為一個信心嘅生產者，好讓上帝可以喺我生命裏邊做更大嘅嘢。其實呢一個如果信心真係要靠我自己生產出嚟嘅，就好慘。
但係如果你係睇到信心唔係你生產嘅，而係信心嘅擁有者，即係耶穌去做嘅。好，18節，在亞伯拉罕冇盼望嘅時候，仍然盼望去信，因此佢就成為萬國之父。正如神所說，你嘅後裔將要這樣眾多。你睇下我哋冇得再生產啦，亞伯拉罕係咪？佢生唔到仔啦，我嘅太太又係啦。但係亞伯拉罕就話冇啊，但係神話我會應許你俾個仔你嘛。亞伯拉罕冇啦，我個老婆同我自己都冇得出啦，我冇仔啦。咁到底邊個係有信心呢？梗係神啦。上帝話唔係啊，你會有仔啊。但係亞伯拉罕話冇啊，我同我個老婆都已經冇得再出產啦。你睇唔睇到啊？你睇下我哋點樣睇呢一個嘅經文，你就要用乜嘢嘅心智去睇。19節，亞伯拉罕佢差唔多100歲啦，想到自己嘅身體已經好似死啦。你睇下，佢信心就係話冇信心冇弱到啊！到底呢個信心係邊個冇弱呢？如果佢冇弱嘅，咁到底佢同撒拉嗰個嘅僕人夏甲做咗啲咩呢？夏甲係唔靚嘅喎，撒拉係好美豔嘅喎。咁到底佢同夏甲去做咩呢？好啦，我係有信心。唔係啊，佢冇信心。亞伯拉罕冇信心啊，當時佢係好弱，反而呢，撒拉呢，佢反而有啲信心，就話：老公，你去揾夏甲，起碼你可以幫下神去將對你話有仔嘅呢件事情上出少少力啊，咁樣呢個阿桑講。所以你睇下，你知唔知？我同我嘅老婆都係㗎。我哋有咗 Sammy 第一個仔之後，我哋而家等緊6年，都係等緊另外一個女。我哋知道跟住嚟嘅會係女，所以我而家就係話，我相信男同女結婚，我相信結婚制度應該係一男一女。我相信我哋係有呢個將會有嗰個嘅。女兒會嚟嘅，因為邦尼發咗呢個夢。你哋可能覺得我哋發神經，但係我話你聽唔係。咁你睇下亞伯拉罕做乜嘢？所以呢度我哋睇到，當你覺得你需要去成為信心嘅源頭嘅時候，你需要好努力。你需要點？你需要咁？你需要那？你需要獻祭，先至得到嗰啲嘢。呢啲嘢到底我點樣去進入信心？跟住你睇下亞伯拉罕，哇！亞伯拉罕佢根本都冇信心㗎喎。佢如果有信心，佢應該唔會接受撒拉佢個老婆嘅提議。去同夏甲瞓覺，所以亞伯拉罕基本上佢冇信心。就算佢呢一個錯誤嘅行為，即係佢都冇被削弱。咁到底邊一個係先係信心喺呢啲嘅事情裏邊呢？佢嘅信心還是不軟弱喎，也沒有因着不信而疑惑神嘅允許，反倒堅信不疑，把榮耀歸給神。但係佢信，但係上帝當同亞伯拉罕講：亞伯拉罕，你會有嘅仔。跟住亞伯拉罕喺度笑啦，係咪？佢邊度信啦？佢笑上帝啊！即係好似你同我講笑啊！但係保羅話佢俾亞伯拉罕俾上帝榮耀喎。跟住你記得3個
使者到咗亞伯拉罕同撒拉嗰度啦，係咪？跟住大家喺度講係你會撒來啊，你會喺出年嘅今日你會有仔。撒拉就喺度話有冇搞錯？冇可能㗎，我哋已經有20馬力啦。但係上帝就話唔係啊。但係保羅就話佢哋俾咗榮耀俾上帝喎。但係呢，嗰3個神人呢就話：你喺度笑啊，唔緊要，我就叫你嘅孩子叫以撒，因為你聽到我同你講你會有仔嘅時候，你喺度笑。所以喺呢一個嘅創世記，到底亞伯拉罕嘅信心係喺邊度？你睇下亞伯拉罕講大話，冇順服，但係神仍然係選擇佢，愛佢，祝福佢，列國要因為你而得福，保護佢。到底邊個係信心嘅擁有者？係大家可以睇到啦，係其實係上帝自己。第21節，滿心相信神所應許嘅必能成就。當我去講道講呢啲嘅經文嘅時候，我有個幻象就係咧，亞伯拉罕咧非常之有信心，好信心之大能嘅勇士。但係你睇下而家唔係啊，睇清楚啲經文，佢喺度當神嘅應許嚟，佢喺度大笑啊！佢哋坐喺度恥笑上帝，我哋兩個乜都唔得啦，仲叫我哋有仔？呢個就係好多人認為，當上帝同你講一啲嘅應許嘅時候，哎呀，我要相信，我要相信。唔係你相唔相信，唔係你有呢個力量能力係可以使到呢一個應許產生，反而係上帝能夠用你呢個冇信心嘅人去產生咗個應許，因為係上帝自己嘅信心。上帝冇睇你任何嘅短處，上帝有呢一個已經擁有咗呢個嘅力量，並且佢因為呢個力量，佢係勸勉你係相信呢一樣嘢。佢係講贏你相信呢樣嘢，因此咧，你或者我哋去相信呢啲應許嘅時候，我哋就係因為俾咗上帝嘅信心去講掂咗我哋就可以好放心去讓呢啲嘅應許去發生，因為上帝選擇咗亞伯拉罕，亦都係選擇你，亦都係喺呢個嘅境況裏邊，無論係說謊、恐懼、把持不定，都冇問題。神繼續去祝福又祝福，呢個係咪好大能？